分開咗之後，麥兜日日返工放工，生活冇乜特別。直至到有一日，佢經過一個荒廢咗嘅小公園，見到入邊生滿雜草，心血來潮買咗包種子返嚟放落去，唔係為乜，只係想試下會唔會有啲嘢，唔使強求都可以慢慢長大。第一日冇反應，第二日都係爛地，第三日落咗場雨，地面浮起咗一啲啲綠色。麥兜每日收工就自己拎住個細細地嘅水壺，慢慢咁淋水。有時候自言自語，有時候咩都唔講。佢冇同人講過呢件事，連牛奶仔問佢最近做緊乜嘢，麥兜都係笑笑口講冇啊，練緊耐性咯。到咗某一日，花開咗啦，冇乜人見到，冇掌聲，但係麥兜坐喺花叢嘅中間，細細聲喺心裏面咁樣講：唔緊要啦，有啲人就算唔喺埋一齊，都係心入邊就已經足夠噶啦。跟住佢熄咗個電話，揸住個水壺，繼續淋水，繼續生活。